嚟呢個北極嘅蘇聯城市 Paramedan 咧，一定要坐船嚟嘅，陸路係嚟唔到嘅。嚟到咧就會見到一個最荒廢嘅碼頭啦。以前呢度就係礦場，呢個就係個 Pyramid 金字塔山。個礦場運啲煤咧就出嚟嘅，而家就當然近年先復興翻嘅，但係都唔係真係嘅，即係一夜之間消失曬咧。其實咧，包括工廠啦、民居啦，所有嘢咧變成一個鬼城。而家咧聽聞有12個人喺度住嘅，即係係2008年先至係有嘅喎。1998年嗰時候消失曬啦，旅遊巴就翻嚟啦，咁我要走啦。